喺中間定？你當佢喺每一個日份啫啦，你唔好打中間啦。嗱，你打中間咧，你打呢度冇個傷，你打我中間唔傷，即係差咁多位置。所以咧，你呢個拳咧喺呢度一定係打我呢度。我啲打呢度咧唔到啊！唔到之中咧，我擺手你都冇符，打唔到啦。所以你喺呢度嘅手咧就咁出就得啦，係啦，冇錯啦，自己保護自己，你唔好整咁多花筍啦，你打完咪輕收收拳咪算咯。佛山好多係搖手，佢搖咁多，乜嘢都搖晒啦。sorry，我綁手嘅係嘛？哦，係。我哋咁做。嗱，你都咁喺呢度。打唔出嚟喎！你家下講玩人哋打你喎，你咁樣唔掂，係直情。你唔好望下龜叔得㗎，你手指向前，左1、2、3，1、2、3。哇！都唔綁你咁快脆又少好多啫喎。係少多，未夠綁嘅一陣先綁㗎。哇！你兩個。啱啱減啲。唔係啊，各施各法。你做埋。繼續。我唔識做你呢啲。繼續做你嗰啲。做你嗰啲，做你嗰啲。講得唔好。唔好理佢啦，你當綁到咪得咯。好啦，咁繼續。多咗隻腳出嚟。冇腳，唔緊要。冇腳，多得兩隻啫。你跌到你細妹會扶你起身嘅啦。呢個紅雞啊！呢啲可能阿富伯嘅咯喎。阿師傅係咁教㗎。阿明雞教。師傅啊多少少嘢添仲。係啊。即係唔係啊富伯。阿鑑哥有教，介紹有教都有啲好相似嘅。做埋。繼續。唔記得。左右綁啊！攬下先，唔攬。你而家做咗左右綁啦。唔係喎，佢個馬好喎，係嘛？係。公認佢個馬攞到。女仔。唔係女仔嘅問題㗎。鉗得鉗得。啱。佢冇鉗死樣㗎嘛。啊啦，佢個鉗得真係好。嗱，嗰個好穩陣㗎喎。佢呢節應直啊直，呢嘢應曲啊曲啊嘛。佢呢節直啦，呢節你又曲啊啱。嗱呢節直。靚。轉咗身先我唔記得。唔緊要啦，記得幾多玩幾多咧，又冇金像獎。我哋抽上佢哋逼步嘅。係嘛？係啊，你話咪拎去邊度啫？唔記得仔啦。師傅冇教嘅。唔係啊，我自己好少玩。好少玩。嚇？好似咁樣嘅，仲有低磅。我都唔記得咗。
腳。呢樣嘢咧，唔知舊時嘅師傅啊，喺嗰個情況係咪咁？或者佢哋學者咧，經過幾廿年嗰個奮鬥啊，嗰個環境嘅轉變，或者記得唔係咁清楚，或者記得咩咧？係間整嘅出嚟都唔錯㗎啦，咁或者佢咁樣整翻出嚟。但係我哋就喺香港嗰個陳橋咧，就分析得好清楚。嗱，你先有嗰個點帶講，點講？咁樣。你我做得唔靚。唔係靚唔靚啊？你加埋選美啊嘛！我點打你哋起個榜首啫？我咁打你係咪？你起榜首咪你哋係一定要解釋。佢哋做咗底我好熟練啊。唔係，譬如我咁打你，你點講？講唔到，佢地方講唔到。我咁打你喎，你唔理我啊！我真係打到你嘅喎。托係咪啊？咁佢呢個幫手有力嘅，有力嘅。幫唔可以啊嘛，燒唔到嘅嘛。我嗰個方位佢攞唔到，係角嘅問題。啊，我嘅力直接啊嘛。係啊，你講嗱，我計點解你咁咧？你綁咗我之後，你又採取咩行動咧？